捉到呢班垃圾啊！即係垃圾。得啦，OK，走。呢個哥哥仔同我帶佢放翻個身幾多歲？我炒咗啲人。過嚟。你邊個未俾身份證啊？小華？俾咗。你俾咗？你俾咗？俾咗。申請成員咯，係你哋嘅黨嘅成員啊？唔係黨嚟㗎，我哋組織。個組織。喂，你諗住喺呢度擺到幾耐？我哋諗住擺一陣，2點到，擺到2點到，即係差唔多。我哋都係啱啱過嚟。其實一樣嘢啊，係你哋擺正喺呢一度，列入當通，啱唔啱？而家貨嗰啲未成講咩？宣傳乜嘢？你擺低個電話先啦，應我。你應我之前有冇問過我唔同意啊？我哋唔需要問你同唔同意嘅喎。嚇！我哋要一陣間有咩事，我哋需要做證據㗎。好認住我，得唔得？好。明唔明白？我都要錄到你講咩㗎，一陣間就要屈我哋，唔知做咩。屈你乜嘢啊？我使屈你？趁你搞翻我，我未認住㗎。